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，我係 Connie。我哋又翻嚟玩怪物彈珠啦。今日咧就啱啱出咗呢一個聖鬥士星矢 crossover，其實我唔知乜嚟㗎。3號至到3月14號咧都係有呢一個活動嘅。咁除咗有呢一個抽蛋啦，咁就有星矢、冰河、紫龍、一輝同埋信。咁我諗大部分目標都係星矢嘅，因為其實即係除咗主角之外，就係佢個性能係最好㗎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即係關卡出嚟嘅，好似咧有嗰個黃金12宮嗰個好似個塔咁樣嘅一關一關打入去嘅活動啦。咁我咧自己就唔係一個即係特別一個太認識呢個動畫嘅，咁但係無論如何即係咁難得，即係日本 crossover 台灣即係台港澳版咧就以為冇咁，但係咧都出咗喎，咁即係一定要抽啦，係咪先？係咪？抽啦。好，我哋就預咗應該咧就夠嘅，即係起碼有50抽啦。但係如果抽到星矢咧，咁就停手㗎，因為其餘嗰兩隻如果抽到咧，咁再講嗰個性能同被動啦。但係其餘嘅5星即係冰紅、紫龍咧，咁就其實就唔係話咁吸引嘅。咁亦都我都唔係好認識，所以冇乜感情。所以其實如果抽到星矢之後咧，但係其他未出咧，咁可能我都停㗎。第一個10連抽。有冇咧？究竟？星矢。撳。哦，有啦。咩㗎？一輝嘅，呢個係4星嗰隻。星矢啊。一早出咗係好嘅。4星嚟㗎。係，呢隻係信都係4星嚟嘅。頭先係4星啊。呢隻4星同埋呢隻4星。好，繼續。4星。哎呀，不過好出咗好多隻呢隻喎，出咗好多隻嗰個一輝喎。要極喎。好啦，我幫你。好。全4星。10抽。好嘅，唔緊要。繼我續。嘅力量賜俾你。唔嗌，冇確定，冇嗌。但係都唔一定係㗎。係，冇確定冇嗌。停啊！全細聲。你抽啊！睇下會唔會30抽到4星。好，繼續。應該唔會㗎，可能頭先冇乜人抽。你係咪極運係啊？喂，就係極運喎，佢哋兩隻。好啦。好。咁用我嗰個抽下先啦。唔係，冇。30抽4星，好，試多一次，睇下係咪真係咁服。就係俾你睇。喂，嗰兩隻4星就係可以極運喎，差唔多。喂，唔係識滿運，唔係極運。俾啲掌聲佢。我唔抽啊！唔抽啦！唔抽啊！好，留翻成日都係拜山。抽一次㗎咋？咁嘅機會率都係乜都冇㗎。乜都冇。可能有冇出其他5星㗎會？都會咁出，啱出咗啊！4星。4星。一定係咁㗎喎，咩事？係一輝。我唔識。冇啊。係啊。其實呢隻都幾靚。咩嚟㗎？冰河啊？唔係喎，呢隻唔關事。唔關事嘅。唔係4星係咪？算啦，冰河冰河5星。點解？Recycle 冇講啦，唔想講。冇心情。冰河咧就係得進化嘅啫，咁佢進化之後就係反重、反傷，咁就
冇乜特別嘅，即係有情技就係套式 SS 都冇乜特別，即係噴線型嘅，即係噴霧嗰啲舊嘅火超絕係得嘅，即係伊齊蘭美同埋阿修羅係打到嘅，咁 OK 啦，就係咁先啦。咁就57，我有一隻唔關事嘅，不過水神咯，其實有一隻水神係5星可以升6星嘅，可以受神化嘅，但係我已經有所以冇用。然後呢度就另外10抽咧就有一隻別西博唔關事加一隻限定嘅冰河，咁你係咯，即係咁嘅都好啦。咁嘅運，我唔知道係出現機會係點，但係30抽4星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日就睇下佢個人先，佢已經冇聲出啦。我哋今日拍嘅片就去到呢度。如果想睇我哋拍啲乜嘢關卡，可以留言俾我哋，同埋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俾個 like 我哋啦。下次我哋再見，記住訂閱我哋啊！拜拜。